當菩薩行呢個六度波羅蜜，乃至嘅好多其他嘅方法啦。當然咧，佢呢位菩薩咧係超越咗一切眾生之上嘅。咁佢超越咗我哋三界眾生嘅。佢話何況當你成佛咧，就一得無上正等正覺，即成佛啦。是諸眾生聞是薩婆，若信者，如果有眾生聽聞是薩婆，薩婆即係一切字啦。若能夠信者，得人中之善利啊！能夠信就話啦，聽聞咗一切字，能夠信就得到人之善利，善利得到好處啦。壽命終在，你壽命好長。對佛家嚟講係壽命長咧，一定同你咧不殺生有關係。啊，同埋咧，你救眾生好多，你幫好多眾生咁啊！你見到一隻動物喺度嘅，好似而家就夏天啊，夏天我哋成日有啲臭皮話，你知唔知啊？啲臭皮咧隨街行啊，隨街行啊，隨街反轉啊，你反轉都起唔到身嘅，你知唔知？咁你見到引啊咁樣咧，咁咧你攞支竹就得啊，攞支柴枝啊、樹枝啊。你呢起上嚟放出去嘅救咗個眾生，係咪好容易啊？咁就救咗個眾生，壽命長。信話已經得到好多好處啦嘛，人中種種又對你有利嘅嘢，有善利啦，同埋壽命會長嘅。何況咧，佢發生成佛咧，是眾生啊能發無上正等正覺。二者如果能夠發成佛之身，其餘眾生應當願流，應當願即隨喜